每個跨年呢？哎呦，翻好路哎呦！人生之路。救命！我而家暈車飲可樂同飲啤酒應該都一樣嘅嗬。先去圍巾。呢度啲叔叔嘅優雅喺度嘆紅酒，邊似我哋啊？喺度食雞蛋仔。咩我都飲唔走。對呀，煙唔係我哋㗎。試下。好脆。反轉澳門，電反到好留手。士多啤梨奶昔，我嚟啦！搞佢，靠唔喐。阿蘇係咪啊？你唔俾你哋點咩啫？唔俾你哋點？佢唔俾你哋點？我睇你好入味啊！好味啊！熟咗啦已經。咪睇你食起身都好入味。好耐冇追星嘅，都唔記得要攞護料。2025嘅空氣，索兩啖先。太多人啦，你只能走路回去，走路去關口啦。翻屋企咯，佢。